我唔怕練過10000種腿法嘅對手，只怕將一種腿法練10000次嘅對手。以無限為有限，以無法為有法。真理存在喺所有招式之外，唔好去諗，去感受，清空你嘅思緒，無態無形，能夠睇清無物，先係真正嘅睇見。我冇對手，因為我係唔存在嘅。呢場死亡遊戲，你已經輸咗啦。如果你哋要打，就同我打，以無限為有限，以無法為有法。攻擊係最好嘅防守。化於無形，萬法歸一。小龍乜路，大龍擺尾。